Hello， 大家好，我係姊妹。咁今一集呢個視頻咧係繼續睇翻我哋融創海灣半島 B 區嘅一個單位吓。咁呢一個單位咧係位於我哋 B3 到 B5 嘅一個大單間嘅戶型啦。咁都係位於呢幾座最平嘅一套單房單位吓。咁我哋 B3 到 B5 咧，佢係融創最新嘅3座啦，同埋咧佢朝向係一個正南朝向嚟嘅，咁景觀啦係非常之唔錯啦，同埋咧冇呢個西斜嘅問題啦。咁呢個單位咧佢係睇更加多呢個園林嘅景觀，當然啦佢嘅一個海景都係唔差嘅。融創呢個小區咧，佢自己一個園林綠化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下邊呢個位置咧，佢一個沿海嘅站道啦，平時喺呢邊散步或者行到沙灘嗰邊游水都係非常之舒適嘅。咁呢個下邊咧仲有一個兒童嘅遊樂場啦，或者咧你想要打返呢個籃球啦、乒乓波啦，咁我哋呢一邊都可以滿足到嘅吓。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睇一睇呢個單位嘅一個景觀同埋佢嘅裝修嘅情況吓。咁我哋而家係 lift 間呢個位置啦。咁我哋 B 區呢一度咧，佢係4部 lift 12伙一個設計吓。咁入戶大堂咧都係做得比較大嘅，咁都有休息區啦。同埋咧如果你平時喺我哋網上買菜嘅話，咁都可以送到我哋1樓嘅位置，咁都可以去一樓呢個位置攞菜嘅都係比較方便嘅。咁我哋出邊咧呢一度就係融創呢一邊嘅一個濱海線嚟嘅。咁我哋8月份呢個月開始咧，到時都會整翻呢條路會比較好行一啲啦吓。咁我哋入嚟睇一睇佢呢個位置。咁我哋 B 區嘅話，佢都預留翻呢一個入戶花園啦，好多呢邊嘅業主佢都係呢個位置做翻個風窗，隔翻個玻璃。咁呢個空間嘅我就係我哋自己私人嘅一個位置啦，可以放翻一啲雜物嘅。咁過嚟睇一睇佢一個裝修啦，都係比較新淨嘅。咁呢一個位置咧，佢係一個低樓層嘅。咁其實呢個鏡頭啦，入到呢個門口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前面呢個海景嘅。咁低樓層啦，佢視野啦都唔會差嘅吓。咁同樣咧，都係呢種開放式嘅廚房啦，用電嘅。咁呢個入邊嘅呢個櫃仔啦，都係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嘅一個。唔需要自己咧再二次去翻新啦。然後左手邊呢一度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啊。咁都係做得比較大，兩邊嘅呢個空間都係足夠嘅。仲有咧做咗呢個電動嘅熱水器嚇。咁同埋出邊呢一度咧係一個鏡櫃嘅位置，都可以收納翻啲雜物啦，都係比較好用一啲嘅。咁可以睇佢嗰一個地板磚咧，係用咗呢個木雲嘅地板磚，係比較時尚新穎一啲嘅。同埋咧，佢呢個牆身啦都係保養得幾唔錯啦。業主咧係裝咗呢個美的嘅呢個空調喺呢一度嚇。咁佢係放咗2張1.5米嘅床啦。咁如果咧2個人過嚟住嘅話，可以自己好奇揼咗一個床啦，然後放一個2到3人位嘅梳化都係冇問題嘅嚇，空間都係足夠大。同埋咧呢一度佢係當時開發商嘅一個交房嘅衣櫃嘅位置啦。咁細細地都2個人都其實夠用嘅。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放翻一個雪櫃都係可以嘅。咁呢一邊嘅一個
電視櫃同埋書台咧都係比較新淨嘅，咁室內呢個空間咧睇起身比較舒服嚇。咁我哋出嚟呢個門口露台呢度睇一睇啦。咁成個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雖然佢係低樓層啦，咁睇到更加多呢個園林嘅景觀，但係又可以睇到我哋側邊嘅呢個遊艇碼頭同埋呢個海灣大橋嘅，仲有可以睇到少少嘅沙灘啦。咁呢個露台咧都係做得比較闊落嘅，差唔多係有3.7米嘅呢個空間啊。咁都放咗一個呢個吊椅喺呢一邊啦，即係平時坐喺呢一度睇呢個風景，真係太舒服啦。咁呢一套房現時一個總價咧係178000嘅，咁可以講係成個 B 區而家賣緊嘅單間最平嘅一套房嚇，咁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嘅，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入邊咧又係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只需要將我哋露台呢一度搞翻個衞生就可以嘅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呢種低樓層啦，又係正南朝向嘅單位感興趣嘅話，咁都可以睇一睇呢一套實體樓啦。或者咧叫我發呢個詳細嘅資料俾你都可以嘅。咁上方呢個二維碼啦、WhatsApp 啦同埋 WeChat 都可以聯絡到我嘅嚇。咁如果你想要玩翻我哋融創海灣半島呢一邊嘅性價比好高嘅啲單位啦，都可以叫我分享俾你嘅嚇。咁我哋今一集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下一期再見，拜拜。